Hello， 大家好，我係嘉榮啊。咁啊，今日嚟到呢個深圳嘅大梅沙，呢度有間乳鴿店喺度食飯。識咗好耐嘅好好嘅港人朋友啊，唐生唐太，就我哋即興啊傾起一個對比，咁就食完飯，我哋就即刻再過月圓去體驗一下，係啦。咁啊咁啱啦，我哋阿芳姐咧準備咧就星期五就飛上海嘅，係啦。咁所以咧就盡快我哋喺星期五之前咧就等即係同一個社區咧港人一齊交流溝通，睇下佢嘅入住感受係點。啊咁啊，因為我哋有啲視頻咧都仲未得閒去分享出嚟，就係阿芳姐同我哋介紹，因為嗰日佢喺微信話我，你梗係啦，成日開車出入啊，嗰啲巴士站嗰啲，係啊，你都唔知係點。阿芳姐就話佢話嗰度周邊咧商場係非常之多嘅 ，OK， 咁咧，而且我同佢傾信息咧，佢又好開心嘅喎。佢話經常有朋友喺香港落嚟探佢，咁啊喺周邊行完街咧。就再去月園食飯，跟住咧佢哋當晚就再翻香港。啊，佢啲朋友係咁樣探佢嘅，咁所以話好醒目嘅佢。係啊，因為包括其實好早期咧，唐太問我嘅時候咧，我就話月園好啊，月園我哋都好熟嘅，喺廣州係咪？我過去探你哋都方便。但係我話坦白，香港過嚟好似真係好麻煩，因為當時我嘅諗法咧，就係佢哋喺香港往返嘅話咧，就係喺南站或者喺祈福咁樣再過月園嘅話咧。我哋都要1個鐘頭嘅車程，咁但係依家咧，阿芳姐就佢依家咧就喺山水酒店嗰度，包括我所知有好多港人朋友過嚟揾到佢行街，再去月園食完飯，睇到佢嘅居住環境、生活環境之後，當晚再翻香港，係咁方便嘅。咁所以咧，具體咧，因為呢條片我又未拍出街，咁所以咧，你哋今晚同佢見到面咧，你去同佢傾問佢。係啊，咁聽日至於使唔使我再接你呢？就再後話啦。即係聽日我會喺月園，我亦都可以接你哋。但係如果係更加方便嘅話，芳姐同你哋去搭車。咁同埋呢，今日想分享一樣咩呢？我同唐生唐太呢，亦都係好耐嘅朋友啦。我哋食飯啊、見面亦都交流啦，亦都好多。咁其實喺呢個港人灣區養老入邊呢，其實我覺得唐生唐太係好真實一個寫照。佢係真實有呢個需求。同埋咧，一個灣區養老嘅優勢，其實佢哋好清楚。咁包括佢哋都好熟悉灣區啦。咁但係優勢就係、我成日都話啦，生活成本係低咗嘅，空間環境係大咗同埋好咗嘅。係咪？咁啊，我哋亦都睇到唔同嘅院舍。因為唐生唐太咧，即係其實確實係我接觸呢個行業以嚟咧，即係好嘅朋友，俾到我好多個鼓勵啦，同埋支持係真嘅。呢一點係即係好感謝呢一個平台又好啦，呢一段關係又好啦，係啊。點解我哋會諗呢？因為我先生嘅身體呢，即係越嚟越差，佢因為都年紀都大啦，80幾歲㗎啦。咁覺得譬如院舍又安全啲啦，咁多個保障係多個保障啦，有人照顧啦。咁我哋屋企都有姐姐嘅，但係姐姐我請咗8年呢，你話理想度呢都唔係咁好嘅。咁變咗，橫掂都係咯，不如諗下去參觀下呢啲養老社區啦。點知參觀咗之後咧，就覺得 OK 喎，咁一間比一間好，即係都幾多選擇咯，同埋真係舒服嘅，係啦。我哋而家試住過咧，就覺得真係舒服嘅。咁若果交通配套啱嘅時候咧，譬如我哋活力可以周圍去下咁。個生活都幾多姿多彩嘅，我嘅見解就係咁咯。其實咧，坦白講，你哋嘅顧慮我係感受得到嘅。所以我成日都同人講，唔好淨係睇視頻，一定要過嚟親身感受。即係話呢個地方到底係咪真係遠咧？其實喺香港通勤嘅時間可能都要個幾鐘。咁如果你屋企近西九嘅高鐵落嚟，我係個零鐘。係嘛？咁如果我唔中意坐高鐵嘅，確實係中意巴士嘅。咁我覺得無論係買樓又好，或者入住養老社區又好，咁啊睇翻巴士站同你嗰個目的地嘅距離啦。所以喺呢方面其實我都好注意，我都好注意喺選址嘅時候，都會盡量方便翻大家咯。
其實我咧就特別因為我住嘅屋企咧就好近西鐵高鐵嗰度嘅，兩三個站，譬如我搭地鐵兩三個字個站就到去搭高鐵嗰地，好方便嘅，好方便，好方便。但係我搭巴士都冇所謂嘅。唐太中意搭巴士多啲。係啊，因為方便嘛，又係一站頭咁啊。又平啲，但係一啲啲啦。我哋好似有好多港人朋友咧，就會中意偏向於坐巴士，因為可能佢哋屋企去西九會遠啲。唔係啊，有啲直情樓下就有大巴站啦。咁啊唔通佢又去搭地鐵，又去搭西鐵咩？高鐵咩？係嘛？個時間差唔多啊，就變咗。唐生發表下啦，唐生。平時我哋都好多見解嘅，唐生。你覺得點喎？依家去睇樓。覺得咧，我哋點解要嚟睇安老院啊？你講得唔緊要。公誠則為第二。哦。我暈咗咧，我唔死得佢咪嚇死我老婆。所以我嘅目的咧，第一就話揾老人院。有人幫手啊嘛咧，撳下個鐘都已經有。假如果咧我喺屋企啊，我有工人啫，佢未必能夠搶救得到我。所以我諗呢一個概念咧，唯一咧就係要入呢啲咁嘅老人院，因為個設施啊，同埋呢個活力中心呢啲養老中心嚟計咧，佢又有醫療喺嗰度啊嘛。如果你自宅嘅，你邊度有咁嘅齊全咧？就係呢個選擇。係啊，所以咁辛苦成日揾阿梁生佢哋。我做嘢。最後嘅路咧都有安全性啊，係啊，就咁樣。最精彩嘅路。係啊，年紀大講唔定㗎嘛，突發性嘅嘢咧真係3幾秒。係啊，好多錢。你有錢都冇用啊，只係你保得到你健康源流至係唯一嘅中心。係啊嘛。好似以前何鴻燊咧，佢唔係咩病啦，佢係跌親嘅啫嘛。老人家跌親好可怕。係啊，咁啊就已經坐輪椅坐咗咁多年，捱咗咁多年先走。就係跌親。佢仲唔有錢咩？係咪先？咁啊，再講啦，我哋一齊去睇嘅咁多個院舍咧，即係起碼唔會話額頭寫住等咩2個字先。其實都係開心嘅，環境都係好，係一個生活嘅空間同埋環境。我成日講啊，如果我一入到去咧，生老病死嘅喺嗰度，係啊。咁啊，其實好多港人咧，仲會考慮一個問題，就係要翻香港去睇門診。咁你哋係點樣睇呢個問題咧？我覺得冇所謂啊，因為而家門診咧4個月一次，6個月一次。即係4個月、6個月，你哋都仲會翻香港睇一次門診嘅？應該翻嘅，除非呢度攞到藥啦。阿唐生話唔食米飯，咁啊整個點心。你哋中意就得㗎啦，我哋冇所謂。唐生好為食㗎，仲好開心添。唔係有得食有得玩咧，你就約阿兩公婆搞。我哋去旅行咧好少啊，嗰啲團友啊，呢個辦法咁食得。食得好啊！係啊，係啊，我一生人最中意食咩咧？牛排一樣。牛排係嘛？我一次我食幾嚿都得㗎。7成熟。係啊。我哋嗰次喺半雞食飯，唐生飲咗2盅燉湯。我哋冇所謂，食得咪食咯。係啊。去日本都可以啊。係啊，可以。日本啲牛排唔係幾得。係啊。但係和牛就得嗬。黃牛咧，黃牛咧就要燒。食法唔一樣。個價錢咧，又係又燒緊個袋啫。所以話好開心同唐生傾偈。跟住我哋500啊！冇錯。一分錢一分貨啊嘛，佢嗰個。我以前都好中意，疫情之前都成日去，就係為咗食牛。唔係啊，有好多人咧又覺得食和牛咧，你好肥得滯。係啊，肥得滯。但就唔係成日食咯。係啊。我哋喺日本咧，
成班人11個人去自駕遊，11日用咗16000幾一個人喎，但係去11日喎。11樣好平㗎。11日平㗎啦。包括去東京啦、北海道啦、青森縣啦，仲去咗一個本地遊嘅，又坐船啊，又成喎，坐嗰啲快艇喎，好豐富。好豐富啊！去啲蘋果園咧，直情哇，影晒我都有相傳喺度啊，影晒啲蘋果園咧幾大隻蘋果啊！好好玩，好好玩。又去海萬人蚊平啊！海鮮即唔係啊，我哋自駕遊，即自己遊。喺日本去黑門市場係嘛？因為我有個朋友係日本通，係啊，佢喺日本又喺生活過，係啊，咁啊，等於做埋導遊。係啊，等於做埋導遊，同我哋咁啊，我 plan 哋成家人去，自己啊揸車周圍去，喺嗰度租架車。租完去到嗰個埠又交車，交車玩完又至再租好多嘢食鰻魚啊、燒肉啊，乜都食過。係啦，甚至係啊，河豚都食過。係啊，哇！片到去黑門片。佢食河豚都要訂㗎。係啊，係啊。哇！食好貴啊啲河豚，食長腳蟹好似皇帝式咁嘅，透明哇！慢慢同你皇帝落式，係啊。嗰啲長腳蟹咧就爬緊嘅，拎上嚟幾斤重，俾你打邊爐。個個圍熱，你有我哋2台咁啊，每人莫病莫去錄。我唔使翻工啊，老細，我想去日本啊！日本，好開心佢哋。但你個荷包要頂得順先啦。係我哋翻到嚟咧，仲買嗰啲雪嘅嗰啲長腳蟹翻嚟，哇幾多高啊！同日本依家食嗰唔係就同香港食呢啲咧，唔同。完全兩件事。喺日本食嗰啲長腳蟹咧，佢就係燒㗎。哇！嗰日我淨係食長腳蟹都食到飽，唔知食咗幾多碟啊！任你食㗎。我哋依家好多食到嗰啲咧，好多水啊！一解凍就乾柴㗎啦。佢嗰啲冇㗎，佢燒嘅咧都唔好食嘅。佢嗰啲人，佢嗰啲蟹咧新鮮啊，啲肉好飽滿嘅。你唔燒咧，打邊爐嗰啲咧，佢都差唔多填滿晒嘅。好似我哋去海鮮市場食一樣，係啊嘛，就係咁樣，相當好。係啊，即係當地食嘅同埋運翻嚟香港食嘅咧，就兩件事。真係兩件事。我哋親身體會啊嘛。日本最貴嘅嘢係國產啊嘛。後生同學去好多地方旅行。都算啦，但係有啲地方好多都未去過。係啊，同埋而家年紀大咧，你都唔敢去好遠㗎啦。我第一次坐飛機36個鐘啊，去美加。但係美加咧，我哋去嗰陣時因為去埋夏威夷嗰邊嘛，咁啊去美加嗰陣時咧，而家好少團去夏威夷。我哋住嗰間酒店咧，威基基海灘酒店，直情喺個露台望到下邊酒店嘅。去美國咧，又去啲海灘咧，帶你落去，直情嗰個海度嗰啲魚圍住晒你啊！超開心㗎！即係我係中意周圍去睇下嘢咯。呢啲可以喺國內都。我都中意。所以我哋第日行嗰個團咧，就可以同埋你一齊。好啊，好啊，係啊。我哋下一站。威林我去過好多次啊。我哋下一站啊，初定福建啦，係啊。爭取去福州或者係廈門咯。廈門我都去過。廈門都去過。先去過。我哋去長江三峽咧，去黃鶴樓啊。好正啊！咁啊，同旺角去過未啊？嚇？同旺角去過未啊？旺角啊？未即係南昌啊？未去過，南昌未去過。有機會都可以去啊，不過咧嗰邊咧就好多都係辣嘅，即係喺外面食嘅嘢。都冇所謂嘅。可以點唔辣嘅，而家都幾人性化嘅。佢武漢咧，我哋就去過。
哦，武漢去過。係啊，因為去長江三峽咧，我又重慶又去過，因為我坐郵輪呢，又喺重慶一直去翻嚟武漢，然後再搭飛機翻嚟。長江三峽可以睇嗰個水水壩。壩係啊，睇水壩，又睇佢點樣進行咁樣，相當好。以前我哋睇仲好啊，直情成隻船駛過嘅，而家升降機嘅啫。依家咧，以前咧就好似呢個巴拿馬運河咁啊，一級級咁啊。依家唔需要，整個水兜你車入去，1、2、3升到幾多樓就幾多樓。咁啊，係啊，整個水兜，仲先進。呢個重工業好犀利啊！係啊，成隻船連埋啲水。係啊，佢直情整個不鏽鋼管，等佢駛到入去，成個盤門咧運佢上去。快速通道，好嘢。我係中意睇呢啲嘢咯，係。係見呢啲有㗎，四川都好多嘢玩啊，係嘛？四川啊、峨眉啊、金頂啊、青城山啊。唔係你即係 join 我哋嗰啲長者團咧，最緊要唔好行得犀利。係盡量會休閒啲，係盡量會休閒。慢少少咧，我哋啲節奏會1日2個景點到3個景點左右，係啊。千祈唔好行，係啊。所以好多呢啲意見，我哋慢慢一步一步去完善。即係好似例如去重慶咁就唔係咁適合啦。如果要行嘅，要行嘅係啊，好似話人哋話咩九寨溝幾好風景啊，黃山幾好風景啊，我都唔敢去而家，係啊，錯過咗時候咯，係。呢啲好食過琴晚嗰個，哦，好味過。佢煮得甜啲係嘛？係啊我試試先。即係入口啊，好容易。煮到化。中意食甜啊！一聞陣味就知啦，唐生。係啊係啊。啊！我哋而家生活嘅宗旨咧，就希望話，有年輕人唔嫌棄我哋咧，陪我哋去玩下，又照顧下我哋啊，我哋就好開心嘅。睇得出，睇得出。不過你女同埋女婿都好乖嘅，好關心你哋嘅。好關佢有佢嘅家庭，係冇錯佢有佢嘅家庭，冇錯。如果我自己plan到我自己嘅生活咧，哇！佢哋更加放心。係。唔係 follow 佢嘅啫。因為佢點會吸引到我去睇到佢咧？咁有個仔，如果我就係上咗嚟，未必我仔。而家我仔每個月回家度假1次嘅，以前就2次啊、4次都有嘅，但係越嚟越少啦，因為香港啲政府資源都少，咁啊變咗減咗佢資源咧，佢就出車冇咁多嘅。咁諗住，咦係喎，呢個梁生係喺廣州度有呢啲咁嘅輪椅車，有呢啲咁嘅車照顧。咁第日我入咗院舍，阿梁生咪可以車佢上去度下假，同我哋相處幾日都好啦。咁樣咁嘅意念之下，進行呢個整體計劃嘅。香港都有呢類型車，我哋一直有溝通開，香港都有呢類型車。但係好難 book 嘅，好難 book，因為人多啊。以前都好容易 book 嘅，但係而家需求好大。你 book 嗰圍多一次要幾錢到喺香港坐？但係好平，真係好平。啊！佢仲平過我哋有溝通住。講龍庭嘅，好似的士咁嘅。咁但係咧坐得好遠，譬如你坐的士要200-300蚊嘅，佢都係收你100零蚊嘅啫。咁平嗰啲錢啊！係啊，平過的士梗係啦。佢係一個機構嚟嘅。我哋溝通開嗰間香港做我哋呢啲咧，佢就220蚊一程。復康單你要復康會啊！呢個鹽田嗰度都有個復康會嘅，就係以前一個骨科醫生啊。方心陽醫生啊，專科醫生嚟嘅。咁佢上去就建議上去10幾年前咯喎，16年嗰陣時咯喎。係啊，上去開呢間院舍，所以而家佢中風科咧冇排隊啊！先幾日我都去參觀過佢。哦。係啊，因為佢有啲別墅啊嘛。原來我哋參觀咗，哇，好舊。哦。
以前我哋好哇，覺得住別墅幾好啊，獨立啊嘛，起碼一房一廳咁。咁佢又話俾我哋聽，2年後咧，我哋喺呢度對面呢度又再起佢啦。我話你起好你係俾唔係係因為政府都公布咗，佢賽馬會咧，即係話馬會嗰度咧，撥咗幾億元俾佢起㗎啦。佢係喺港人計劃，即係免費俾啲港唔一人。定嘅，佢要出咗嚟之後，再申請社署嗰度再批復嘅。佢而家但係呢個名單不斷加多揾嘅院舍計劃。但係佢而家嚟講咧，就大部分都做嗰啲㗎啦，已經大部分做康復啊。都要考察嘅。係啊。但係你又話翻轉頭，依家院舍計劃其實都唔多人嚟。係啊，係啊。仲有一樣嘢就係，其實都有人問住我，如果係自費，即係正常消費嚟住院舍嘅人咧，佢都會盡量要避開，唔想同院舍計劃嘅人住埋一齊。係啊，會有呢種有諮詢有問過，而且個院舍計劃有條件嘅，有一定嘅護理需求。係啊。係啊。係啊，有一定護理需求。同埋要排緊隊，因為佢而家排安老院咧，政府資助嗰啲安老院咧排好長。啊。甚至排到個長者上咗天堂都未排到嘅。可能10年之後，我哋呢邊嘅情況同香港係啊。有機會隨住深度老齡化嘛。大陸還好可以起，有地。係啊，有地啊，係啊，有地。個人啊都要人力都要跟得上。所以而家咪開會都講㗎，老齡人呢個銀髮經濟嘅工作人員缺嘅係好多㗎。係啊係啊。係啊，無論從管理層啦，定係理論上啦，定係護理員啦，香港各個崗位都缺得犀利啊！哦，香港咧就反而高層咧就唔係幾缺㗎，仲揀工啫嘛，睇下邊啲好做啲㗎。但下層嗰啲咧就真係缺得好犀利，咁佢咪又轉工得犀利咯。所以個服務啊，肯定唔到位㗎，係啊。聽講過，因為呢兩日喺度傾開偈，我話以前啲旅遊城市香港名片咁樣，嗰啲企堂都好有禮貌嘅，係啊，好有服務意識嘅。依家佢話唔得，我聽過幾個講咪講，依家唔得。咁的士司機就係最生動嘅例子，個個上嚟第一件事都係投訴的士司機先嘅，去得近嘅會俾人鬧嘅。嗱，我同你講咧，我就好坦白講，我哋同其他人又唔同嘅。點解咧？因為咧，亦唔怕講埋呢樣啦。我哋而家租樓住嘅，因為以前係啊，我哋買過好多樓，轉過好多樓，但係黃金時間就錯咗，變咗我哋又冇買到，一味覺得租仲平啦，係嘛？你千幾萬嘅樓嚇，喂！銀行收息收到幾多啊？我而家萬幾2萬蚊租啫嘛，係咪先？所以變咗冇買樓，但係冇買樓之下咧，今日嘅情況出現咗啦，就係我哋兩個老人家，人哋租樓好介意你㗎，係咪先？唔租俾你㗎，所以我哋先出咗呢個意念咯，係啊，所以變咗你話啊。養老院嗰啲價格，我哋一定要揀優質啲嘅。我唔介意出多少少錢，係啦。但係另外有一樣嘢咧，就自由度高啲。都有自由度，自由出入嘅都係。自由出入同埋咧，你唔好 hold 住我一筆錢。喂，我個健康我自己話唔到事噶嘛，係咪先？我未必話享受到嗰筆錢嗰個紅利帶嚟嘅好處。係啦係啦，所以我會揀一啲咧比較短暫啲嘅，係咯。短暫嘅話咧，會有一個咩問題咧？我都話，即係如果一路呢啲資源永遠落去都係咁嘅話咧就好。咁但係如果你隨住以後人口一路深度落去嘅話，即係成日短暫我就成日怕會唔會有一個冇歸宿嘅感覺。但係問題咧，我好留意你哋嘅對話㗎。你同阿勇哥都話啦，不同年齡不同嘅規劃啊嘛。係冇錯。嗱，我哋而家80歲，我都80歲啦，係咪先？我睇3年已經好好彩㗎啦嘛。點會啊？90以上嘅人大把，好唔好？特別香港人。希望你特別你嘅心態，你嘅各方面咁好，係呀。唔係，即係當然啦。我同你依家今時今日亦都係朋友，係嘛？咁
你唔知5年後、8年後成個社會形勢係點啊嘛？唔緊要嘅。啊嗱，我睇法唔知準唔準啦。可能10年內咧，都唔係想像中咁緊張。因為點解咧？不停咁起啊嘛，而家不停咁有啊嘛。係。但坦白，如果好似泰康呢類型嘅咧，我估計就會比較難啲啊！即係你話其他好嘅，因為依家係細嘅有冇有啊？唔敢起，呢邊嘅市場問題就係、哦，因為好多依家你都知道地產行業係點樣樣，房地產嘅即係新盤啊，你要10幾年嘅時間，咁所以依家最主要嘅模式係收一啲爛尾嘅，或者係舊嘅。我都發覺呢個問題啦，突然間咁多。就算你太平都係㗎啦，係咪先？係，佢哋就會係叫做輕資產或者係中輕資產。係啊。你好似有啲嚟講喺即係立好多公寓翻嚟做咁樣咧。係咯。係，佢亦都會有一個咩咯？唔係啊，其實保險咧，我都會覺得 OK 喎，信賴喎，因為好多年前真係幾廿年前，我個舅父啊。就佢因為喺嗰啲英國公司即係外國公司做高級嘅，咁你知佢啲人咧，正如你而家國內嗰啲高幹啊咩都規劃將來㗎嘛，咁啊嗰個年代冇人買保險嘅，佢哋去買保險啊，但係咧嗰陣時年代咧，個生好多仔女嘅，哇佢8個仔女喎，哇！你做硬高級啊，硬好收入啊，都嗰個生活緊張㗎啦。咁啊好啊，緊張之下，佢喺保險嗰度借貸出嚟嘅，係咁過到關啊。保險有貸款嘅一個抵押嘅一個功能。咁樣過到個生活關啊，真係啊！我又信埋呢樣嘢嘅。其實佢有好多好處嘅，係嘛？好似而家話齋生意唔好，後生我哋咁樣。如果今年突然間賺到一筆錢，係啊，點樣咧？我係咪可以攞去買保險？就算就係我破產，我唔掂啊！咁保險呢度都保障翻我屋企人基本生活啦，冇講好好生活，係嘛？依家投資最穩定，一唔係保險，一唔係買基金，股票都唔穩陣嘅。係啊，都係嗰啲坐過山車㗎基金，咁但係佢就收益少，但係穩陣咯。但係我都冇乜所謂，即係我始終都覺得兒女又唔使靠你啦。係。咁你身邊啲錢，你咪盡量睇住使咯，睇住使咯。總之又唔好過分，係啦。但咧，你又最緊要識得享受下。係。時間唔等你㗎嘛，同埋食方面咧又注重下衞生。即係健康嘅標準。其實你調轉諗翻咧，好老，譬如你哋阿嫲啊，再上一代啲人咧，食埋啲番薯啊嗰啲又仲好，係仲好粗糧喎，都細混搭啊嘛。係啊，又好嘅喎。好似我哋咁都唔知點養老啊！我哋父母有退休金，我哋都唔知有冇退休金。唔係喎，你哋而家有社保啊，有成係嘛？社保我哋依家退休，如果係15年退休咧，我哋攞緊係1300蚊，1400蚊，我當佢1500啦，係。但係點解嗰啲教師啊嗰啲又咁高嘅咧？教師公務員都高，因為佢哋屬事業編制財政出嘅。佢哋門檻高。早嗰啲係，但係新嗰啲都係納入翻社保編制，推出社會。係啊，有3種情況，第一個佢工齡夠長，交費年期夠長；第二個佢嘅交費嘅基準會高，我平均工資高幾倍，我高管嚟嘅。佢有個朋友咧，佢個妹咧就因為做護士嘅，但係突然間咧個精神有異，但係佢好正常㗎，係講嘢比較即係唔合規格，講下。哇！原來咧當佢退咗休，攞萬幾蚊退休金喎，咁犀利。正常啊，佢哋財政出糧，我嗰次同你講過啦。好似醫院護士咁計，佢通常咧有3種編制嘅。咁最早期依家50幾歲嗰啲咧係最好嘅，就屬於事業。50幾歲啊？70幾歲啦。我嗰啲梗係好啦，嗰啲可能有醫生有護士兩面兼啊。佢嘅男朋友就俾人哋腰鬼咗，佢遲咗線。即係70歲先俾人腰嘅。唔係後生。好後生嘅，咁咪嚇
係啊，我識佢家姐係同學嚟㗎嘛。但係佢好中意睇書啊，成日係啊睇書。係啊。咁啊咁我啲同學都佢就係做醫生一樣。哦哇！佢2萬蚊個月。嗰一代咧冇㗎啦，依家冇啊全部推出晒社保，係慢慢推出社保嗰個年代嗰啲人咧都係視編嘅，咁仲有一種咧就係叫做同醫院直簽，就醫院發工資嘅。頭先第一種嗰種咧就財政發工資嘅，咁仲有第三種咧就叫做第三方勞務派遣，就根本上你係勞務公司俾你發工資，勞務公司同醫院產生嘅合同關係，就唔係你本人同醫院產生嘅關係，所以三種關係咧都有三種唔同嘅工資待遇，就係咁樣啦。嗱，我又識佢個細佬，以前又係做醫生嘅，佢成家都做醫生㗎，就預期福嘅啫，成日都叫我上去嘅，19,000個月，又80幾歲啦，係啊嘛。依家冇啦，後生嗰啲冇晒啊！我哋計過條數啦，到我哋可能20年左右啦，我哋退休20年左右，我哋退休，我哋嘅社保嘅單純社保替代率係得20%，即係咩意思咧？即係我退休之前攞緊1萬蚊嘅，我退休之後就攞2000。咁所以依家咁樣成比例。係啊，正常標準應該係70%先至叫滿正常嘅。50%就開始比較難啦，20%，你自己冇做準備就即係我覺得係從天堂跌落。咁佢攞開嚟嗰啲仲會唔會繼續俾佢啊？會繼續俾㗎，係啊，我個同學老人老辦法啊嘛，因為而家係現收現付制度啊嘛，廣州煙廠做，又係高薪啦。仲經工程師嘅，所以佢成日鬧我。佢話你喺工學院都出嚟，我都叫你入去啦，你又入紙廠咁啊，乜紙廠都冇發達㗎。我喺廣州紙廠㗎。我同阿唐生咧係去過紙廠行街，我諗翻見唔見以前嗰啲路嘅，見唔見以前啲建築嘅？依家變咗越秀就冇晒啦，有搬咗去南沙，搬咗去南沙，剩翻一棟紅磚樓。原先紙廠嗰度咧就起咗屋啦，咁就係越秀集團起嘅。嗱，以前我喺嗰間廠嗰陣時咧，我都睇過晒嗰啲設計圖，即係同越南起一間紙廠，就由我哋廣州紙廠負責晒佢㗎。因為我哋廣州紙廠係匈牙利嘅全部機械設備嚟㗎，又係先進㗎，又係仿晒呢啲嘢去幫佢㗎。我都出過力㗎，咁樣咯。你未答？我食咗啦。我都好難得間接認識你哋。都係我哋係一個團隊啦。唔好講呢句啦，成日佢啊成日講呢樣嘢。咁事實真係你係即係學唔學習或者係即係好難得，我都話哇80幾歲突然間坐車嚟到廣州喎，咁所以一路到依家咁，其實好多嘢都真係喺你身上係精神咯，學習嘅精神咯。唔係，我哋嘅上落都好大㗎，因為我哋兩個文化嘅啲人嚟嘅，佢就廣州落去嘅，我就本土香港女嚟嘅，係啦，咁啊變咗大家文化其實唔同嘅。幾十年都堂我哋兩代人嘅。所以我啲女嗰啲細路都話：你哋兩個唔同時代嘅啲人嚟嘅，咁所以變咗我哋咁樣都過咗。係咪啊？好開心。你又好就得佢。56年啊！今時今日嘅責任咧，就係照顧佢，佢照顧我咁樣咯，係啊。佢識咗我冇幾耐咧，知道我哋又餵食啦，成日叫佢帶去食啦，去玩啦，係啊，我哋中意嘅，真係中意。點解你成日咁樂觀嘅？係啊，我都覺得係。係啊。我喺美都好樂觀㗎。個個都嘈過晒，係我冇嘈㗎啫。我成日都做和事佬，不如匿埋啊，嘈做乜
乜鬼啊？係呢個係冇你冇得乜好執着。食，我一陣間找數啦，你去。咁又冇事啊！我就比較容易識朋友嘅。啊上次8月份係咪啊？唔知8月9月同佢去江門行山啊，即係拜山啦。咁喺巴士度。我都要翻去，即係講時講，過到元宵就可以翻，我哋5一啊。過咗15就可以。係啊，過到元宵就可以啊，5一啊。我恩平咧，我江門即係冇所謂啦。喺車上都識到一個，我好難江門啊，但係佢台灣人佢哋一齊帶。因為我哋而家日日咁之後我都問好嘅，10月8年都做唔到，成日都真係啊，個身體都就唔到。即係好緣分嚟嘅。身體一就得到啦，又有禾蟲食叫我啦。如果係你去台灣，係啦，啲親啲妹夫啊打電話俾我，咁我咪又上去同佢哋去食飯餐，一日買大巴上去買下父母啊。車你台灣周圍去，原本啲山地係我一手搞嘅嘛，嗰陣時要幾萬蚊人民幣啊搞㗎，咁我一個人搞掂晒喎。係啊，幾十年前啊，好犀利啊！又搬呢度，又搬嗰度，搬嗰度又話政府又收翻嗰個山嚟盤平佢嚟做地盤，一陣間佢又冇得俾你啦，又補翻幾百蚊嘅喎。你整咗好多錢落去，而家嗰個山頭幾靚，你又要買好乾淨。邊個山頭？鄉下嗰個。係啊，叫做咩山話？學生。唔係嗰去度行清嗰度啊。行清嗰度啊，叫做咩啊？咩？嗰度叫做白沙哦，白沙係嘛？啊，白沙火葬場啊！哦。佢白沙火葬場好企你管理得好好。依家咧就全部咧就好多人咧就火化㗎啦，火化完結再上去山整個碑咁樣咯。嗰啲車都咁我父母呢啲就唔係原軍不動咁啊，一個金塔一個金塔。我啲幾廿年前買㗎啦，對得好正㗎，好正。嗰陣時我揀嘅。好啦，咁我哋休息下就準備出發月圓啦。咁啊，住完彭園嘅話咧，唐生唐太又要出發月圓，再體驗一下。咁啊，多謝唐生唐太今期嘅分享啦，係啦。我希望即係可以話將我嘅信息咧話俾分享俾更加多嘅港人咯，俾佢哋長者係可以多啲上嚟睇下、試下體驗啊，真實現實去睇、去感受係啊。OK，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拜拜。